佢哋將會為大家表演見到呢個高橋表演啦。咁多位表演者將會嚟帶入呢個充滿住紅色、愛情同埋浪漫世界。The next performance, Red Road from France. Red Road 咧就係著名嘅法國街頭表演之一嘅喎。今次咧佢哋係首次嚟到澳門表演嘅，但大家要留意佢哋嘅服飾啦，全部咧都係採用啲 laser 一啲嘅綢緞同埋絲綢製成，非常之靚嘅。仲有 Lady Blues 嘅裙啊，真係非常之有驚喜啊！Thank you so much， 多謝晒 Red Road。好啦，跟住落嚟，好期待啦，見到我哋一班嘅澳門歌手為我。